你攞啲花旗參嚟煲雞湯，你唔識落呢樣嘢嘅話，唔單止補唔到啊，仲臭到你媽都唔認得㗎喎。特別啦，屋企老人家你自己新抱啊，行兩條樓梯又咦嘅，都叫滿頭大汗嗰啲啊，唔識嘢啊，氣啊，跟唔上嗰啲，多啲孝敬佢哋，多啲關心佢哋。人參什麼最好？人參燈枝最好。咁今日就唔用人參啦，花旗參，但係唔係個個識嘅喎。煲雞又好，燉雞又好，用到一定係老母雞，即係老雞乸啊。呢啲雞咧結實啦，佢表面咧好多啲毛毛嘅，即係毛有毛味，雞有雞味嗰啲啊。咁你屋企咧唔係成圍台10個人食嘅話咧，咁啊半隻就夠晒㗎啦。咁啲雞腳咧，你提前剪咗腳甲佢。煲湯之前點處理啊？新鮮又好，雪又好，你要同佢沖個熱水涼先㗎啦。咁沖涼有咩用咧？除咗係洗乾淨個表面啊，所謂嘅啲邋遢嘢之外咧，佢仲有啲滋潤㗎嘛，啲滋潤好腥嘛，雞都係自己腥味嘅，咁咪淥下佢咯。咁淥嗰啲皮脂一收縮，分泌嗰啲異味出嚟，沖個涼啊乾淨衞生啦，唔係叫你浸熟佢，就咁沖個靚涼得啦，好似而家咁樣，啲水倒起佢咯，雞頸啊呢啲位置咧，佢有啲淋巴腺喺度嘅，你咪輕剪走佢咯，或者唔要咯，咁喺度留起備用啦。好雞乸搭配西洋參煲湯咧，就唔係個個受得嘅，但係如果識得加多依幾味啊，就完全唔一樣噶啦，單止可以潤得翻我哋嘅 body 啊，我知下我哋嘅陰噶噃。材料有啲咩喺度咧？咁啖湯要甜嘅話咧，就唔少得黨參噶啦，黨參咧就要揀呢啲咧巢皮黨參，夠晒巢，乾身牛軟，但係唔係過於發軟嘅。佢邊個糖參咧，好明顯睇得到嘅喎，呢啲黨參咧就甜啦，聞起身咧有豆腥味，並唔係酸味，又唔會係公味，又唔會係乸脷。咁煲湯咧就清甜啦，正豆啦，甘香啦。咁你呢啖湯咧可以和一番啊。咁你最緊要咧就係加呢個麥冬啦。麥冬煲湯咩都用得到嘅，又平和，平時攞嚟沖下茶啊嗰啲都可以嘅。黨參麥冬，咁啊唔少得黃芪啦。咁今日咧就用比黃芪仲要靚仔嘅紅芪，唔係五星嗰隻啊，係遲拉嗰隻啊。紅芪有咩靚仔咧？首先咧佢係出產啲甘肅嗰邊嘅，由於嗰邊嘅土壤啊，嗰啲礦物質啊，嗰啲咩好嘢啊比較豐富啲。咁種出嚟啲黃芪咧，一卻變紅色嘅喎，好得意喎。咁所以咧睇落去嘅話咧，有啲紅紅地啦、橙橙地啦咁樣，樹皮咁樣嘅。咁嗰個橫切面咧就係叫金井蓉牙菊花參啦。呢個咧唔係我講噶，書裏邊記載嘅，就特指黃芪啦。咁裏邊嘅菊花參咧喺棉質嘅，咁你嗒佢嘅話咧，好似嗒蔗渣咁樣嘅，唔係死甜，係甘甜。聞起身嘅話咧，佢有少少啊豆香嘅味道喺度嘅。咁呢啲紅芪咧煲湯啊先至有用嘅，先可以幫到我哋塊 body 嘅。唔好揀嗰啲咧，好似牙籤咁細喎，起碼有塊無名指咁粗嘅，千祈唔好揀到有酸味嘅。可能我一捽嘅話咧，你有冇甩色嘅？你有冇當我挑係嘛？嗰啲咧就一定昆你噶啦，記住啊！我呢啲紅芪咧嚟煲湯嘅話咧，比黃芪啊提氣好多嘅，同埋啲紅色運作咧正鬥好多嘅。咁仲有最後啦，就係花旗參啦。花旗參咧有竅門嘅，好多人咧開波咧就將花旗參倒落去咁樣，咁你煲出嚟嘅湯咧反作用噶喎。花旗參咧後下15分鐘就咩都夠晒噶啦。咁我準備啲湯料咧，首先同我沖個靚涼先啦，有啲塵啊、啲生晒嘢都係嘅，就咁洗一洗佢。應承我好唔好？好好啊，點個讚，洗一洗好啦。嗱，走一浸就你睇我2秒鐘咋，裝翻起佢啦，唔好浸佢大佬。屌你浸晒啲好嘢出嚟都凍水一浸佢，第一容易衰，啲好嘢容易流失，你唔好飲啦，倒鳩佢實就啦。準備啲老演員啊，嗱，依沙煲咧煲湯咧就特別夠味嘅。嗱，雞腳唔好嘥啊，放埋落去，將洗過嘅湯料即係紅芪啊、黨參啊、麥冬啊呢啲放埋落去，大概係每樣材料咧放10克就咩都夠噶啦。通3件寶裏邊嘅老薑整2片落去啦，加滾水佢啊，記得啊係滾水，純正水，千祈唔好凍水啊，凍水咧好容易漚啲湯啊，好容易酸啊。咁啊煲得老雞湯嘅話咧，你啊千祈唔好咁笨實咧，漏到一樣嘢就係幾滴花雕啦。佢唔單止係引子，可以令到成啖湯嘅價值咧有所提升噶喎。花旗參幾時落咧？煲湯差唔多得啦，提前15分鐘，同啲鹽一齊落去，咁樣咧你花旗參啲好嘢咧就唔會流失啦，咁你先食到靚嘢噶嘛。唔係乜嘢都倒晒落去，你會餵豬罩嘅。加夠水啦，廢話講完啦，吸蓋大火煲佢10分鐘，扯勻火佢，跟住咧轉翻文火，再煲佢個半鐘，時間到啦。啲湯啊煲到夠晒身噶啦，哇好香啊！一打開蓋，啲雞香味真不得了。花旗參而家倒落去，冚翻住佢，焗咗佢10分鐘，唔好超過15分鐘。啊呢啖雞湯有得飲啦！屌你媽未開蓋，成個廳聞到啊！真係正啊！哇！媽飲湯啦咁啊！乖仔你真係乖，食到靚湯，成啖湯咧又鮮又香嘅。點解啊？本身咧呢啲老雞湯啊，你煲夠時間嘅話咧，就自然好鮮噶啦。再加埋咧紅芪同黨參啊，即係甜香味啊、甘香味啊，成啖湯啊又鮮又香又甘。你俾少少白味黃落去咧，咁成啖湯咧就好正噶啦。咁啊咩都唔使放啦。嗱記住喎，如果屋企有細路仔咧，你就唔好放呢支落去啦。如果係俾媽子啊、俾自己新抱飲啊、老婆飲啊，咁你整一幾支落去，咁就好正噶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就馬上試下啦，點屋姐。